OK， 我哋穿呢個吊鐘，呢個邊仔20針啦。咁咧就呢個granny square 啦，喺呢個角呢度穿入去，攞佢咁樣勾佢過嚟，然之後咧就將佢咁樣索住佢。咁啊要一齊咧索住佢，OK。咁然之後咧就攞支針，攞呢啲縫針，咁咧就穿佢過去，就咧呢個吊鐘啦，呢個係開口咯，呢個頂咯，即係 magic ring 呢度，咁啊喺中間拮佢過去。喺呢度咁樣攞佢出嚟 ，OK， 穿咗去，攞佢出嚟 ，OK。咁咧就係咁，呢度就大概一個手指咁上下啦，到一個手指咁上下。咁咧就打個粒就得㗎啦。咁樣喺入邊打個粒，係啦，索咗佢。咁你索緊之前，你就 make sure 唔好呢個唔好太闊咯，大概一個手指咁，即係大概咁樣咯，嚇咁樣咯，半隻手指咁上下啦，半個手指肉咁樣，你就預咗個位咧，你就打力，你就綁實佢啦，綁實佢，即係個邊仔腳綁實佢。OK， 咁啊再打多一個力，咁佢就實噶啦。就你驚咧，咪驚甩咧，就通常你綁咗個力都得噶，你咪盡量綁實佢，唔好甩咯嚇。咁你如果你呢個窿太大，你就要綁多幾個咯。咁啊大概咁多度啦，即係半隻手指咁樣，半隻咁樣呢度。OK。咁好啦，然後咧就咁呢個就係咁樣套咗佢上去噶啦，套咗佢上去出嚟個效果就係咁樣。